OK，right， 影完相啦，咁啊準備收工啦。咁收工之前咧，我想同大家講講我用緊嚟拍呢段片嘅相機係咩嚟嘅？呢部就係 Canon 嘅43 sensor 大 sensor 嘅 Vlog 相機，叫做 V1。咁有乜咁特別呢？小弟認為呢部機係全世界唯一一部可以令我放低手機嘅相機啊，夠勁啦啩！嗱，天鵝 B B 啊 ，hello， 見唔見到天鵝 B B 咧 ？hello，hello，hello，hello。OK， 咁啊先執機先啦。咁啊呢部係我今日同我啲客影相嘅，呢個係富士嘅 XH2S APS-C 相機。咁我都知道㗎啦，好多人咧認為咧，即係你做 Pro 啊，梗係用全篇幅啦，係咪先？咁啊，全篇幅係最勁㗎嘛，景深最淺㗎嘛。咁啊，我同大家講講啦。本人咧其實係用好多 M43機啊 APS-C 相機，我有全篇幅，唔係成日用咯。咁啊，因為全篇幅咧係有淺景深啊，但係做 Pro 嘅話，其實唔係真係樣樣嘢都 wide open 影1.2、1.4嘅。話俾你聽，我出去同啲客影相嗰時，好多時收細光圈到2.8、5.6、6.3嘅，所以基本上咧，對於我嚟講咧，嗰啲淺景深效果咧，對於我做 professional job 嚟講咧，其實係完全冇效嘅。咁變咗我其實用咩相機都做得㗎啦。咁啊，所以咧我冇乜所謂㗎。我覺得中意用部43機，得閒出去逛下，輕身啲嘅話，咁咪用下佢咯。得閒中意用下 APS-C 咪攞下富士出去玩下咯，冇乜所謂嘅。OK， 先同大家講下呢個 Canon V1嘅規格啦。咁頭先之前講過啦，大家呢部機係用呢個43機嘅 sensor 嘅。咁啊43 sensor 咧有咩好處咧？對於我嚟講，一個好重要嘅好處咧就係佢比較有呢個 big sensor look 啊。咩叫 big sensor look 咧？即係望落比較，即係簡短嚟講啦，即係比較 pro 少少啊。即係你用手機去影啊，或者用你話就算話 DJI Pocket 嗰啲 Pocket 3啊 Pocket 4去影相嘅話咧，都唔會有呢種咁嘅。即係類似大少少 format 啦，即係你話35mm啊，或者去到full frame 去影相嘅，即係話拍片啊。咁呢樣嘢咧，反而咧係我覺得 V1 係做得到嘅。咁就你望落去咧，我覺得嗰個無論個 color 啊、嗰個 rendition 啊，都好接近呢個比較大 sensor 嗰種 look。咁變咗望起上嚟就比較 pro 少少啦。咁如果你想個影質啊，即係影像個質素咧比較少少有 professional 嘅 outcome 嘅話咧，呢部 V1 咧。compare to 你話手機啊，同埋呢個 Pocket Series 嗰啲咁嘅旅行拍攝機啊，係絕對有優勝之處嘅。真係幾靚啊！呢度真係。嗱，呢啲咁嘅情況之下，咁要影幾張相啊，我就覺得咧真係唔差啊！呢度咁影相，而家尤其是今日嘅燈光比較柔和少少，又冇乜人喎。咁啊，拍兩張相先啊。showcase 下呢部機嘅 image quality 啊，影像質素啊，先影入到門先。嗱，呢條街叫做 King Charles Street 啊，呢度咧，如果你嚟倫敦咧，嚟呢度影下相咧 ，OK 嘅，因為咧呢度好多時係拍戲場地啊。咁啊，對於嚟講咧，呢個機後邊呢個機咧就係呢個 Foreign Office 啦。如果你大家中意睇 Netflix 嘅話咧，嗰套叫做 Diplomat 啦，同埋Avengers 啊，喺度拍過㗎。咁同埋成條街啊，呢條街咧，成條街咧 DC 啊，如果大家中意睇 Batman 啊嗰啲咁嘅咧，啲 DC 片咧好中意喺度拍嘅，因為咧佢話好似呢個Batman 裏面嗰個 City 啊 Gotham 啊，話好似 Gotham 啊。有冇咁嘅感覺？大家咁同埋咧，
最尾呢個 Arches 啦，咁我陣間宣埋去俾你睇睇啦。咁就呢個 Arches 咧就係最近嗰個 Tom Cruise 啦，Tom 告魯斯拍嗰套 Mission Impossible 咧，都係喺呢度拍嘅。咁所以咧呢條街咧真係好正嘅。咁尤其是咧好多遊客都唔知道呢條街嘅存在嘅，咁基本上咧係冇乜人過嚟呢度影相嘅。所以咧如果你過嚟嘅話咧，得閒行一行啊，影下相啊，尤其是朝早咁冇乜人嘅時間咧，真係超正。OK， 睇下先。嗱，呢部機可以 zoom 到好近㗎。啊，如果我用緊佢 full frame 嚟講啦，50mm 啊，勁啦啩。咁我而家 zoom 分開先啊。嗱，而家最闊啦。嗱，呢樣嘢咧就係呢個 V1 嘅獨特之處啦。佢有呢個 full frame 全篇幅，相比之下嘅16mm，喺個鏡頭就8mm啦，即係佢4:3機嘛，4:3機有呢個2倍嘅 crop factor。咁所以咧，佢有呢個16mm啊，16mm好勁啊，大佬！睇下我而家咁伸長隻手，影好鬼多嘢嘅喎。咁對於你中意拍 Vlog 嘅人嚟講咧，呢個16mm呢個 equivalent 嘅 focal length 咧，簡直係 sweet spot 啊！即係你唔需要伸到直隻手，你可以啦，伸到直隻手啦，咁你睇埋隻手嘛，係咪先？唔係咁好睇啊！嗱，咁樣近少少咧，但係你都可以拍到 chest 去到個頭個頂喎。咁對於我嚟講，呢樣嘢係哇〜冇得頂啊，係咪先？簡直係冇得頂啊！咁好多相機咧，現時出邊嗰啲即係嗰啲話好光嚟㗎，收翻細個光圈先啦。咁而家出邊好多拍攝嗰啲相機啊，或者嗰啲叫做所謂 hybrid 相機，即係single body 嗰啲咧 fixed compact camera 咧，大部分都 start from 24mm嘅。咁24mm 咁24mm有乜分別咧？我而家譬如話攞近少少啦，我而家 zoom 埋少少啦，zoom 埋少少嗱，24咧。就大概咁樣啦，咁變咗咧就變咗係大頭位咯，係咪？大頭位拍呢個 Vlog 嚟講，我覺得即係除非你比較型仔啲啊、靚女啲啊，咁啊冇乜所謂啊，係咪先？但係我呢啲老夾嘅鬚又白晒，唔係咁好睇啊，係咪先？咁啊變咗咧，酸翻開去咧，嗱咁就爭好遠啊嘛，係咪先？唔同啲嘅影落都瘦少少啊嘛，咁咧就所以咧有呢個8mm相呢個鏡頭咧，真係爭好遠嘅。但係我覺得普遍嚟講，你有咁闊廣角咧，即係你譬如就咁話影一影出邊啊，影個景咧，係爭呢個嗰個吸收效果，即係吸呢個 background 嘅效果咧。係真係爭好遠嘅，真係靚好多咯個感覺。同埋咧，你影相咧都好有獨特之處嘅，因為你用呢個超廣角去影相嗰陣時咧，嗰個 dramatic 嘅感覺咧係比24mm咧係仲要勁嘅。咁24唔係唔好喎，24都有佢用途嘅。但係對於我嚟講，譬如你話拍攝日常啊、寫照啊、出去拍下你食下嘢啊，或者有啲 friend 一齊聚下舊啊，有呢個16mm嘅冇得頂，真係冇得頂。哎呦！嗱，呢個咧就係 Tom 告魯斯最新嗰套 Mission Impossible 俾人捉嗰度啦，有冇睇過大家？咁啊影張相先啊！哇，睇下呢個，喂似唔似咧澳門嗰個天幕啊？嗰啲賭城嗰啲天幕啊，好鬼似喎！啊又爆晒，哇唔掂！收翻晒光圈先啊！嗱，咁講緊收開光圈咧，咁啊另外呢部機有乜好處咧？就係佢嗰個鏡頭側邊嗰個 control ring 啊，咁啊 by default 咧佢係可以 control 個光圈嘅，咁啊作為呢個大 sensor，咁啊可以收晒光圈啊，收晒光圈咧咁可以拍由2.8去到收到去 F11，咁啊好好用啊！咁加上佢有呢個內置嘅 ND filter，咁啊內置 ND filter 有咩好處咧？就係咧，而家又陰噶啦，又要開翻大咗先，就係咧。佢可以唔使用呢個 ND， 即係外置嘅 ND filter 咧，去減低呢個光啦。咁你可以用翻呢個正常嘅 shutter angle 去拍片啊。咁望落去比較 cinematic 啲，知唔知啊？咁呢樣嘢咧，而家大家中意拍片嘅話咧，都應該了解到係咩嘢嚟㗎啦。咁對於我中意日日走出嚟拍嘅話咧，呢部機簡直係一流啊！我可以收細光圈啦，用內置 ND 去拍啦，望落去個感覺咧，真係 pro 好多㗎，大佬唔係講笑。哇！都幾曬今日，好在咧氣温就唔係咁高啫。咁先講開話，早幾日我哋有呢個 heat wave 熱浪到咗啦。咁呢部機頂唔頂得順咧？嗱，咁嗰幾日最熱嗰幾日咧，我都有用呢部機出去拍下嘢嘅喎。咁我覺得啦 ，OK，佢有俾過一個
warning 俾我啊，即係話 high temperature 啊。咁啊，但係咧佢又冇話 overheat 咗喎，冇話停咗我部機拍唔到喎。咁啊繼續拍喎，咁對於我嚟講都 OK 喎，絕對係冇問題咯。咁至於會唔會話如果繼續拍或者長期拍，會唔會即係話真係 overheat 咧？呢樣嘢咧 so far 我未遇到，咁啊唔可以同大家呢個報導下啦。咁但係咧呢部機係有內置散熱槽同埋呢個散熱風扇嘅，咁變咗咧我覺得嚟講咧，佢係 design 咧，即係設計方面咧已經係話俾你聽係可以做到呢樣嘢㗎啦。即係如果你就算長期拍啊，就算用咗你個 PD power 咁插咗落去咧，繼續拍幾個鐘咧，應該都唔會太大問題，除非你真係40幾50度嘅咧，咁冇得好講啦，係咪先？咁對於普通嚟講咧，我覺得譬如旅行拍攝啊，就算喺啲好熱嘅國家咧，應該都頂得順。咁啊講開防震咧，咁呢部Canon V1咧，我覺得現時上咧比其他佢嘅直接對手啦，譬如你話 X100啊、Ricoh GR 啊，甚至乎啱啱新出嗰部Lumix L10 咧，對於呢咁多部嚟講咧，呢部嘅防震咧真係做得唔差。尤其是拍片嚟講啊，咁你 Ricoh GR 嗰啲唔好講添啦，係咪先？1080都未去到4K， 咁啊你話 X100咧唔係拍片嗰部機係咪先？咁啊 L10 同 V1 嚟講咧 ，V1 真係勁幾倍啊，唔係講笑啊！即係望落去咧好睇好多，唔會話真係嚇死嗰種咁嘅震盪手法啊！有啲似嗰時嗰個 Blair Witch Project 啊，記唔記得嗰套戲啊？嗰度震到你真係想嘔啊！之後。咁別方我收檔之前咧，咁先講下幾樣嘢咧。我認為啦，係呢個 Canon 嘅獨特之處，或者你玩開 Canon 機嘅，可能都會共鳴噶啦，或者共識呢樣嘢噶，就係Canon Color。Canon 嘅顏色咧，真係小弟覺得嚟講係獨一無二，係靚嘅。尤其是中意拍人像嘅話咧，我覺得佢嗰個sensor output 咧係絕對係一流，嗰個色調方面咧係真係 OK， 好容易 grade 到你心目中想要嘅嘢。咁呢樣嘢係對於我嚟講係好重要啦，作為一個攝影者係咪先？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個自動對焦啦。咁佢而家有呢個 Canon 嘅 Dual Pixel AF 咧，喺呢部咁細嘅 V1 相機上面用得到咧，真係簡直一流。隨身機嚟講啦，譬如你就拍你嘅旅行寫照啊，或者做下 Vlog 好似如果咁樣嘅話咧。哇！簡直冇得頂係咪先？你最緊要咧做拍呢啲咁嘅片嘅話咧，最緊係一個好 reliable 嘅自動對焦系統。因為如果你冇嘅話咧，手焦咧咁啊弊家伙啦！我成日用 B-roll 去 cover 我，知唔知道啊？咁好多時咧，好多相機有呢個情況出現嘅時，嗰啲譬如你個燈光或者太陽喺後邊嘅話咧，咁好多時都會走焦嘅。呢部機咧，我試咗好多次咧，都冇走到焦喎 ，OK 喎。所以咧，我覺得呢樣嘢咧就係真係好勁啊！咁呢兩樣係我覺得係真係 Canon 獨特之處㗎。如果你咁嘅共鳴感嘅話咧，係認同呢樣嘢嘅話咧，俾個 like 我喺個下邊留個言添嚇。咁最後啦，咁講一講話有啲咩我唔中意嘅咧。咁講到呢部 V1 真係咁正啦，咁有啲咩我真係唔中意咧？有嘅，其實有嘢唔中意嘅。咁第一樣就係佢嗰個拍片嗰個模式咧，好 limited。咁暫時咧佢 4K 方面咧，佢可以拍到 4K 25啦、30啦。係咁多啫，咁佢唔可以做到 4K 60啊、50啊，so far我揾唔到呢樣嘢喎。咁如果你大家知道可以點樣 activate 呢樣嘢，話俾我聽。但係我 menu 上面我抄唔到咯。咁佢有呢個 slow motion 嘅 slow motion 咧，佢淨係可以去到1080。咁1080規格喺2026年嚟講咧，就好似比較落後咗少少喎。可唔可以咁講？落後咗少少啊。咁所以咧，如果佢能夠做到 4K 起碼50、60嘅話咧，都 OK。咁最好就有 4K 100啊、120啦，係咪先？咁嗰啲最好添啦。咁呢樣嘢咧，就只係 so far 見得到咧，係Lumix L10 先做得到。即係如果同一個 sensor 規格嚟講咧，L10 係可以做得到 4K 100啊、120嗰啲咁嘅高 high frame rate 啊。咁呢部機係做唔到嘅。咁呢樣嘢我就覺得麻麻地啦。咁另外有啲咩嘢咧？就係佢可能冇咗 joystick 啊嗰樣。我本人咧，譬如影相嗰陣時咧，我係中意自己去教呢個 auto focus point 嘅，即係自動對焦嗰個焦點啊，我控制唔到，比較難控制啲。咁呢樣嘢我就如果當係影相嘅話咧，就爭咗少少啦。咁另外就係佢嗰個 battery life 都 OK 啦，還可以啦。如果佢大少少嘅話，都可能會好用啲㗎。但係咧 so far 嚟講咧，我都可以咁講啦。
呢嚿電雖然比較細，但係咧佢部機都唔算話食電食得好犀利。咁我基本上拍一個 Vlog 啦，咁就今日咁拍咧 ，so far 今朝早我拍嗰陣時咧係 100%， 而家望落去咧佢用咗一半嘅啫。咁基本上咧其實都可以夠拍嘅。咁你帶多一嚿士啤電嘅話咧，應該都可以拉咗成日咯。OK， 嘢就講完啦。咁而家我準備收檔噶啦。咁收檔之前啦，快脆脆同你哋講下啦。咁你覺得今日我 show 俾你睇呢個 Canon V1 O 唔 OK 咧？OK 嘅話咧，就喺下邊留個言話俾我聽，有咩咁中意咧呢樣嘢？咁小弟嚟講啦，小弟就係非常中意，亦都有興趣，真係想買呢一部機嘅。嗱，講開買呢部機，呢部機係 Canon UK 借俾我玩嘅，就唔係小弟嘅，咁我要還翻嘅呢部機。咁但係即係用咗2個零禮拜咧，我真係覺得係好 OK。我覺得呢部機真係可以代替到我用手機去拍平時生活寫照啊嗰樣嘢嘅。因為第一嚟講呢部機唔係真係太大部啦，第二即係佢都拍到我想要嘅嘢，同埋個 quality 係最重要，真係 quality 係好 OK 嘅。咁所以咧呢樣嘢係最吸引我之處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用呢種嘅輕便相機去拍攝你嘅日常生活寫照啊、旅行寫實啊嗰啲咁嘅嘢嘅話咧，俾個留言我話俾我聽，你現時用開咩機去拍啦？咁啊，大家都想學下嘢嘅，我都想學下嘢嘅，因為咧即係你所謂話呢個學到老，唔係做到老學到老啊，係咪先？咁呢樣係絕對㗎啦。咁 OK 啦，咁我而家咧就翻屋企啦。咁啊，唯有下次再見啦。咁如果想睇我再拍多啲呢啲咁嘅相機測試啊、鏡頭測試嘅話咧，記住 give me a big thumb up 啊。咁啊，同大家再下次傾偈啦。OK，拜拜。